老友記，大家好嘛？今日又係我直不甩同大家做聲音領航員。咁今日我哋學咩呢？我哋今日學祈禱喎。原來祈禱呢係同天父傾偈，學識點樣去祈禱。咁其實點樣同我哋嘅天父傾偈啊？你諗下呢，就好似你同好朋友煲電話粥一樣，好輕鬆嘅。好開心嘅。至於呢煲粥會煲幾耐咯？咁其實就真係冇規定嘅。但係我一樣會教大家一啲祈禱嘅基本功。等陣我一樣會分開甲、乙、丙三個嘅部分去講下有關於祈禱嘅嘢。甲部，乜嘢係祈禱呢？簡單啲嚟講，祈禱就係同天父爸爸傾偈。祈禱其實一啲都唔神秘，又唔係好艱難，唔使文縐縐，唔使考試，唔使背書，就好似你同你最親密嘅人講心底說話一樣，係好自然㗎。如果嗰啲拍拖正拍到興興合合嘅男男女女嘅話，佢哋更加明白煲電話粥嗰種嘅重要性。祈禱其實係雙向嘅溝通。嗱，喺我未講雙向溝通之前呢，咁我首先講咗乜嘢叫做單向溝通。呢個係錯誤嘅例子嚟嘅。咁啊，俾大家刻骨銘心啲下。而家咧就講緊一個老婆叫老公幫佢買一啲嘢。老公啊，聽日咧我會請咗一班咧金蘭姊妹啊嚟我哋屋企咧食飯。嗱，咁你今晚咧你就同我買晒所有嘅食物翻嚟。呢啲嘅食物咧就係你記唔記得啊？係咁啦。嗱，你千祈你唔好買漏啊吓。好啦，拜拜啦。哇，我哋睇下呢個老公由頭至尾咧係一句嘴都插唔到落去。咁所以我咪話呢啲咪叫做錯誤嘅溝通咯。同樣我哋同天父爸爸傾偈都一樣，唔好淨係得我哋一個人講晒。我哋咧係要用一種叫做雙向溝通。我哋講嘢俾天父爸爸聽嘅時候，同樣我哋都要安靜落嚟聽下天父爸爸想同我哋講啲乜嘢喎。好啦，以下咧我就俾一個例子俾老友記，等你哋明白多啲。雙向嘅呢一個嘅溝通，就好似當你個孫打電話嚟關心你嗰個嘅時候，咁當佢問候完你嘅時候，你就問佢啦：你今日你返學校學咗啲乜嘢啊？你個孫就話咯：我今日咧學校教咗我唱一首歌仔啊，叫做一閃一閃笑星星。學咗呢隻歌仔咯。係啊，咁你一陣間唱俾爺爺聽好唔好啊？好。咁你食咗飯未啊？你而家？我今日喺學校開生日會啊，我食咗一嚿好大嚿嘅蛋糕，所以我而家未肚餓啊，爺爺。不過一陣間都要食返啲嘢喎，記得咯喎。嗱，呢啲咪叫做雙向溝通咯。所以咧，當我哋祈禱嘅時候，有時我哋真係會直接聽到咧神回答我哋嘅。咁你問我，個聲音係男人定女人呢？咁呢個我答你唔到啦，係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哋知道天父爸爸有時佢唔會話直接同我哋講嘢嘅，而係佢會透過嗰日嘅聖經，佢嚟回應我哋噶噃。嗱，舉個例子，譬如有啲人喺而家做緊手術，哇！我哋真係好擔心，我好擔心，好擔心，唔知呢個手術成唔成功。咁咧，神可能咧就藉住嗰日嗰個嘅聖經嘅靈修經文，話俾我哋聽，不要怕，只要信。通常咧，當我一見到咁樣嘅時候咧，我就知道咧係上帝聽咗我哋嘅禱告，回應咗我，叫我唔好擔心。
咁所以咧，其實天父爸爸有時唔單止藉住聖經，唔單止係藉住佢親自同我哋講話，有時咧佢都會藉住一啲嘅人、一啲嘅事或者環境咧，去提醒我哋佢自己嘅心意喎。咁所以咧喺聖經裡面就教導我哋，腓立比書第4章第6節嗰度講，應當一無掛慮，只要凡事藉着禱告、祈求和感謝，將你們所要的告訴神。所以祈禱就係咩呢？祈禱就係將我哋冚唪唥嘅嘢全部話俾我哋嘅主爸爸聽咯。月報點解要祈禱？我哋祈禱唔係因為上帝唔知我哋啲嘢，只係因為係我哋嘅需要。我會分4點嚟解釋。第一點，因為我哋同天父嘅關係，我相信你點都唔會同一個完全唔同你講嘢嘅人做好朋友㗎。我哋應該咧係唔會同一個成日對住我哋咧係口黑面黑、充滿敵意，又從來都唔會同我哋講一句説話嘅人做好朋友啩。第二點，因為我哋需要依靠佢。講真啊，我哋嘅年紀越嚟越大啦，其實好多嘢都係我哋控制唔到嘅。我哋身體又容易攰，祈禱就係承認天父爸爸，我好需要你幫我手，因為我知道我只能夠依靠你。咁當我哋將我哋嘅重擔一交咗俾上帝嘅時候，我哋馬上就會覺得舒服晒。第三點，因為天父爸爸佢會聽我哋嘅祈禱，佢會幫手。天父爸爸咧唔係高高咁喺天上面，佢係好想幫助我哋㗎。佢應承過話咧，只要我哋祈求，佢就會賜俾我哋有出人意外嘅平安，賜俾我哋。所以聖經馬太福音7章7節嗰度講，你們祈求就給你們，尋找就尋見，叩門就給你們開門。所以簡單嚟講咧，祈禱就好似我哋呼吸一樣，係我哋屬靈生命唔可以缺少㗎。老友記啊，你唔好話俾我聽，你係完全唔需要呼吸，唔需要唞氣㗎嚇。所以咧，祈禱就係我哋信耶穌嘅人同我哋天父爸爸溝通嘅一種方法。丙部點樣實踐祈禱？老友記，如果你話我唔識點樣祈禱嘅喎，咁唔緊要啦。我哋而家就教你哋祈禱5個嘅口訣，咁咧就包你記得㗎啦。請大家先舉起你嘅手指，5隻手指一齊舉起。好啦，第一隻手指即係我哋嘅手指公啦。當我哋豎起手指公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哋係代表咗我哋對人嗰種嘅欣賞同埋讚美嘅喎。所以咧，首先我哋祈禱嘅時候咧，我哋千祈唔好同天父爸爸講我要呢樣，我又要攞嗰樣。其實咧，我哋首先我哋要讚美天父爸爸，你有幾好，你有幾咁嘅偉大。舉個例子，天父爸爸，我多謝你創造天地，我多謝你1年365日，1年366日，你都全天候咁樣照顧我。主爸爸你好偉大啊！老友記啊，平時咧我就最唔中意嗰啲咁嘅擦鞋仔嘅啦。佢哋嗰啲擦鞋程度真係好多時都會令到我起晒雞皮嘅。但係我知道咧，天父爸爸咧，你好中意我哋
懂得欣賞你嗰種嘅創造，你嗰種嘅心意同埋你嘅計劃。所以當我哋落足呢一隻哈利路亞鞋油，搏命去擦我哋天父爸爸嗰個嘅鞋嘅時候，我知道天父爸爸呢，你會非常之開心㗎。第二隻手指食指，呢個係代表我哋嘅認罪，同埋我哋求天父爸爸原諒我哋。苦心自問啦，我哋平時我哋講說話或者行為，有時我哋嘅諗法，我哋都會得罪人、得罪神㗎，所以我哋一定呢要求天父呢幫我哋呢洗乾淨我哋嗰個嘅罪。舉個例子，天父爸爸對唔住啊，因為我今日心情真係好差，我啲工作又唔順利，所以呢我就得咗我隔離嗰個 Helen 同事，得咗佢幾句。我知道呢令佢好唔開心，求天父爸爸你赦免我嘅罪啊！亦都請父神你幫助 Helen 佢能夠原諒我啊！第三隻手指中指，呢個呢係代人哋去祈禱喎。咁我哋可以為我哋嘅屋企人啦、朋友啦、兄弟姊妹、國家或者係全世界嚟祈禱嘅例子呢，就係天父爸爸啊，求你呢幫助我教會嗰個嘅嗰啲嘅傳道人啦，俾佢哋有愛心同埋有能力嚟牧養我哋教會嘅弟兄姊妹啊，從而呢令到佢哋唔好咁粗魯啊，亦都唔需要佢哋兼顧到教會太多呢啲繁繁瑣瑣嘅事，亦都令到呢佢哋呢唔好太過粗魯。主耶穌，主爸爸，你都要睇住我個女啊！佢患咗感冒，但係因為佢有一個好重要嘅會要開，所以佢一定唔可以休息，要返去開會。求主爸爸你保守我哋教會嘅傳道人，或者我個女女睇住佢哋幾個，俾佢哋咧平平安安啊！第四隻手指無名指，就係為自己祈禱。我哋可以將我哋自己嘅需要、我哋嘅難處、我哋嘅擔心、我哋嘅開心或者我哋嘅唔開心，我哋都可以話俾天父爸爸聽嘅。例如呢，天父爸爸，我隻腳又痛啦，我真係痛得好緊要，求你減輕我嘅痛楚啦，俾我用一個平安嘅心去面對啊！第五隻手指就係尾指啦，係代表感謝，係代表我哋需要講多謝。最後尾呢，我哋為咗天父爸爸啊，你聽咗我哋啲乜嘢嘅祈禱啦，你又應承咗，又幫咗我哋做咗啲乜嘢啦，又為咗天父爸爸你賜俾我哋有啲咩恩典啦，例如三餐無憂啦，我哋有屋住，有朋友，亦都有教會，我哋去感謝我哋嘅天父爸爸。例如呢，我哋咁樣祈禱就話：多謝天父爸爸，你聽我嘅祈禱，多謝你賜俾我哋今日嘅陽光同埋豐富嘅早餐。所以聖經馬太福音6章9節嗰度講，佢就話：所以你哋祈禱要這樣說：我們在天上的父，願人都尊你的名為聖。呢個呢，其實就係著名主禱文其中嘅2句，就係主耶穌教我哋點樣祈禱嘅一個嘅模範。如果大家呢有興趣嘅話呢，就可以睇返聖經馬太福音6章9至到13節，就可以對主耶穌教我哋嘅主禱文有一個整體嘅初步認識。跟住落嚟，咁我梗係要教大家點樣可以實踐祈禱嘅呢啲嘅小貼士啦。咁咧，我就會分開3點嚟幫助大家嘅。第一點咧就係隨時隨地嗱，唔知咧禱告會唔會俾你哋大家一個嘅印象咧？一定要跪喺度，一定要咧雙手合實，
並且咧隻眼咧一定要咧眯埋嘅。其實唔係㗎喎。當然我頭先講嗰啲咁啊，梗係最好啦，最理想啦。但係咧，其實無論我哋行緊街、買餸、搭緊車，或者我哋瞓喺張床上面休息嘅時候，甚至乎我哋喺度屙緊噗噗嘅時候，我哋嘅心裏面，我哋都可以同咧主爸爸開聲祈禱，或者係默默嘅祈禱都得㗎噃。只要我哋好清楚知道，我哋係同緊我哋嘅天父爸爸傾偈啊！只要我哋係用一個好尊敬父神嗰個嘅心去同佢傾偈，咁樣任何一種嘅形式嘅方法祈禱，天父爸爸佢都會好開心㗎。第二點，簡短都得，我哋唔一定要每一次嘅祈禱都跟足我頭先教大家嗰個嘅5個口訣嗰個嘅祈禱方法，就係所以咧，譬如而家你揸緊嘅車喺嗰個嘅即係公路上面，哇！突然間有個大貨車好似舞龍咁樣咧撞埋緊你嗰度。咁唔通遇到你咁緊急嘅情況，你仲慢慢咁同天父爸爸講：天父你好勁啊！雖然咧打咗10號風球，但係你都保守啊，冇人死冇人受傷喎。而且咧而家落咗波之後咧，我哋仲可以返到工喎。但係因為頭先喺高速公路上面咧，我係超速咗少少，咁請父神你原諒我啦。咁我唔知大家會唔會喺咁危急嘅時間，仲會咁乖咁樣聽從呢5個嘅步驟嚟講完晒嗰個嘅祈禱。其實只要你喺呢段時間你講主爸爸救命啊！咁簡單嘅一句祈禱，天父爸爸就收貨㗎啦。之後佢就會按佢嘅自己嘅心意咧嚟做善後嘅工作嘅。第3點，習慣成自然。我哋試下咧，每一日揾一個固定嘅時間，例如食咗早餐之後啦，瞓覺之前啦，我哋用5分鐘，跟住頭先我教大家嗰5隻手指嗰個嘅口訣嚟同天父爸爸傾偈。嗱，大家唔知記唔記得係邊5個口訣呢？第1個口訣就係讚美天父爸爸，第2個嘅口訣就係認罪悔改，第3個嘅口訣就係為人哋代禱，第4個口訣就為自己祈禱，第5個口訣咧就係感謝天父爸爸。好啦，而家去到總結嘅時間。祈禱咧，其實就係我哋基督徒超級嘅特權。唔認識主耶穌嘅人咧，佢哋其實咧係唔識用呢一個嘅超級特權噶。所以我哋信耶穌嘅人，我哋係可以隨時隨地咁樣直接嚟到創造天地萬物嘅主宰真神面前，向佢哋祈禱。所以各位老友記，從今日開始，多啲嘅同我哋嘅天父爸爸傾偈啦。